嗨，大家好，Hello。Hello，大家好。好，咁事不宜遲啦，咁不如創作團隊三位，你哋先同觀眾打個招呼，或者講兩句説話先啦。咁係阿聰，好，大家好，我係張繼聰，好多謝大家支持我哋馬大營堂，衷心好感謝，好感謝大家。大家好，我是導演和編劇陳雅莉 Emily， 我是來自澳門的，係啦，多謝大家今天入場睇呢套戲。Hello， 大家好，我是周秀林，咁啊，亦都係呢一部戲的連娜，好多謝今天大家嚟睇呢一部馬大連娜，多謝你哋。其實這個電影一開始即由想這個故事到真的拍出來經歷了5年的時間，那這5年就是我由即開始寫這個故事的時候，我是處於一段不是那麼好狀態的感情裡面，跟住但我又29+1，所以我就在想到底我應該要怎麼做這樣，所以就寫了一個故事，即跟自己說你要學會放手，你才可以重新開始。咁但係5年之後咧，其實我又真係放咗手，然之後我又已經結咗婚啦，成為人哋媽咪啦，所以其實馬大連娜佢係即係成套戲嘅情感係陪住我嘅一個成長咁樣咯。咁主要都係講兩個人嘅關係，所以都好開心有阿聰嚟演繹呢個馬達，同埋有 Chris 嚟演繹連娜咯。因為去到最尾嘅時候就會覺得其實冇馬達咧就冇連娜，冇連娜就冇馬達咯，真係好靠近嘅咯。咁同埋嚟自澳門嘅一個好細嘅地方啦，冇電影工業嘅地方，可以將作品即係帶到嚟香港，被係一個咁啱啱我入嚟都話哇咁大嘅，因為澳門啲戲院咧好細間嘅咁樣，咁所以都係好感恩咯呢件事。咁啊，咁不如阿馬達同阿連娜，你都講下啦。其實阿聰，不如你講先啦。其實呢一套電影咧，你裏邊嘅角色咧，同你之前可能深入民心，觀眾對你嘅印象真係有啲唔同。其實你講下，其實你自己接到呢個劇本，接到呢一個 project 呢套電影嗰陣時，其實個感覺係點？其實作為演員，我諗即係當然係好多謝即係大家有時嘅喜愛，即係或者覺得我做喜劇係覺得好好笑啊咁咯。咁但係先去咗地步係你冇搞笑，啲人都覺得你搞緊笑啊咁。咁即係我覺得呢個都係一種開心啊。但係其實對於我嚟講，其實都就會產生一種好奇心，即係究竟我嘅其他一種戲路，究竟觀眾會唔會接受到咧咁樣？咁因為作為一個演員，其實對於我嚟講，從來都冇分即係喜劇啊定係悲劇。我覺得即係。treatment 是有不同，即是在演繹上，但其實角色的靈魂都一樣，所以接觸到這個 project 的時候是很興奮的，即因為跟我演開的很不同。而且我覺得這個角色最好玩的地方就是他是真的一個很普通的普通人。其實即尤其是我們在澳門拍攝的時候，其實一街都是馬達來的，即我走在那些街道他們找我不到，即這個是歸我們來自香港的美術即和服裝的子賢，即他做得很好。咁要演咗一個即一屆都係嘅男人咧，其實就係要將好多苦作嘅痕跡要抹走曬啊！咁你要真係將佢變成做將自己變做嗰個角色，咁樣先至可以令觀眾投入去睇馬達同連娜故事。咁呢個對於我嚟講，我覺得係好好玩嘅。咁所以就我唔知啊，即對於我嚟講係都係一個挑戰咯，同埋挑戰你哋咯，即係睇下究竟我做正劇，所謂正劇會點樣咁樣。Chris 咧，因為其實導演都講過，其實佢喺寫呢個劇本嗰陣時，寫呢個角色嗰陣時，一諗就諗起你。咁其實嗰陣時你接到呢個劇本，其實點樣同導演溝通，或者自己點摸索呢個角色？其實我覺得呢個劇本對於我嚟講係，我覺得係好有緣分，因為導演自己都頭先都講咗啦，因為佢喺俾我嘅時候，佢揾我嘅時候，其實係我哋舊年開拍，咁啊再之前係3年前俾我嘅。咁啊，當中導演就經歷咗即係某一啲嘢啦。咁啊，到我再佢再俾呢個劇本嘅時候，其實已經係佢結婚啦，生咗小朋友啦。咁所以相對而言咧，其實我哋係即係佢又成熟咗啦。咁啊，當然我去拍佢呢個劇本嘅時候，又好似好啱喎，因為大家都長大咗、成熟咗，同埋因為呢個角色對於我自己嚟講係一個比較難度比較高嘅，因為當中好多嘅一啲嘅。
情感啊，同埋佢嘅好多唔同嘅身份啊，即係當面對所有，即係當面對呢一份愛情嘅時候嘅嗰一種嗰種掙扎，應該點樣去演繹咧，先至可以令到觀眾可以感受得到咧？即係嗰種無奈，甚至乎嗰種唔捨得。咁所以我覺得係即係當然啦，我哋拍之前其實係用咗好多時間。用了幾個月跟導演去談劇本，也都跟阿聰去談劇本，所以是、就是、當然這一方面是有很大的幫助的。其實三位用了多少時間，譬如討論、這套電影的裡面澳門人其實怎樣去表現在銀幕上面呢？因為可能其實跟、我們一向在電視啦電影裡面接觸到的澳門真的有點不同的，其實導演你自己怎樣去諗呢方面，而諗演員其實你又點樣去睇，即係去攞到呢種澳門嘅質感？其實我識好多香港嘅朋友啊，或者出邊啲朋友一見到知道我係澳門人就喂，你賭錢係咪好勁啊？即係會問百家樂點玩啊咁樣。咁但係其實咧，我覺得即係其實賭呢一樣嘢咧，對於澳門人嚟講，我覺得似一個 wide shot。即係佢自自然存在，但我哋又同佢唔係真係咁近嘅，咁所以喺拍呢一套戲嘅時候，我即係雖然係講好我自己嘅情感，但我選擇咗用另外一個人物咧去講，就係、是、其實想呈現出嚟嗰個澳門係唔係他者提到嘅澳門咯，即係唔係出邊啲人可能覺得澳門就係賭場啊，然之後大三巴啊咁樣，咁就冇嘅，咁就係好自然就係、是。那些人物應該要在哪裡生活，他們就在哪裡生活咯，也都不會說即是刻意要去呈現什麼，因為我覺得最真實的澳門就是我眼中所看到的那一樣東西樣咯。其實 Chris 呢，因為你的角色又再複雜一點，因為是澳門人但又是內地去澳門住的人，是在澳門生活啦賺錢啦，但是其實家裡還有小朋友在內地這樣，那其實你當時怎樣去摸索呢個角色裏邊，或者點樣去做啲 research 啦？裏邊叫唔講？做 research 咁，都確實係做咗好多唔同嘅功課啦。咁啊，另外都係因為我自己本身其實又係潮州人啊，咁所以導演亦都有問過我啊，即係會講邊一種，會講方言啊。咁所以可能呢一樣嘢對於我自身有呢一個經歷嘅時候，咁可能係又會有幫助啦。咁啊，再加埋咁，但係因為呢個角色係喺澳門嘅，即係生活咗一段好長嘅時間。咁當然我冇喺澳門生活過，咁所以好多嘢其實都係問導演嘅，即係譬如點解要偷偷地打兩份工啊？即係有咩問題啊？咁係因為佢嘅身份啦，亦都係因為佢係淨係得工作證啦。咁好多一啲唔同嘅問題，即係當佢面對的時候，即係都是因為他呢個身份的關係啦。係啦，咁當然當即係單親媽媽，即係對於個女嘅愛，我覺得係呢樣嘢對於我嚟講係比較難去拿捏，因為我覺得即係我自己冇經歷過即係做一個媽媽嘅時候。咁但係即係最尾我自己都會覺得係好多嘢都係因為愛啦。即係譬如我係因為愛一個男人，所以我就義無反顧去做一個異鄉度生活。咁我愛我個女，咁所以我就義無反顧咁樣係留喺嗰度，就為咗令到佢生活好啲，所以我打工。咁最尾都係因為我遇到一個我好愛嘅馬達，咁所以我好想留喺澳門。咁但係最終又係因為好愛佢，咁所以我就選擇放開佢。係啦，咁所以其實我覺得應該係話為愛而生，即係最終都係因為個愛字。阿聰咧，其實而家你應該識走澳門啲街噶啦，你應該識走澳門啲街噶啦。係啊，係啊，係啊。即係因為拍嘅時候過到去，即係我哋隔離咗廿一日啦。咁有一日，我覺得已經係一個好，其實對演員嚟講係好，其實好奢侈嘅一個過程，就有一日你咩都冇得做，咁就好專心咁去研究個角色啊，去準備個劇本。即係其實我哋拍之前，我諗有三四個月係我同 Emily 我哋三個不停咁傾個劇本啊咁樣。咁到隔離嘅時候咧，同埋到出翻嚟嘅時候咧，咁 Emily 就安排咗我哋去嗰啲拍攝我哋場景嘅地方，譬如我屋企啦。嗰時其實開始做緊美術，咁但係都好重要呢、這個階段就係、是、我終於即係想像咗幾個月馬達，原來佢屋企就係咁嘅，佢張牀係咁嘅，
即係原來佢老婆睇住佢老婆同個外國人出軌喺呢度嚟嘅。咁呢啲即係睇完之後係即刻會令到我有啲調教啊咁樣。咁跟住劇組又安排咗一架車俾我揸啦，咁就叫我係咁揸啦咁樣。咁就喺澳門就兜嚟兜去咁樣啦。咁即係我都要想像，同埋即係亦都真係有同一啲的士司機去傾偈咯，即係去了解啦。尤其是我哋講緊零八年，其實啲導演揀2008年係澳門一個幾大改變嘅地方，就係、是、突然間賭場好多新嘅賭場開啊。咁原來嗰陣時即係揸的士係超好揾嘅，即係所以即係你睇到晚大概佢12点之後，其實冇咩做。就即係所以可以得閒就車下你。其實基本上嗰陣時咧，好多的士司機咧係關好12点一閂咧，其實佢哋收工㗎啦。即係就算佢哋每日係可能開5-6个钟，就已經係揾1-2万元咁樣。咁即係呢啲都係令到我對哦，即係原來馬達嘅佢嘅生活條件係咁樣。咁我覺得呢啲其實好好外在嘅嘢咯，但係更加難係我覺得係個角色嘅內在。即係馬達佢個種子其實佢悲痛嘅地方係乜嘢啊？咁呢啲就真係要花時間慢慢去醖釀咯。因為你身兼編劇同埋導演啦，咁其實你係寫咁多個故事入面啦，唯一大部分出自你嘅電影全部都係講愛情故事嘅。咁包括《沙漏愛情》啦，《我們的十七》。咁我想問下導演點解今次咁例外？會寫一個關於的士嘅愛情故事，其實導演都係喺呢套戲嘅編劇啦。咁呢個故事其實係咪係你某部分嘅人生經歷？同埋喺呢個亂世嘅入邊啦，咁其實即係講愛情係好難嘅咯。開頭咧我失戀啊嘛，所以我寫嘅時候就呢兩個人一定。可以是馬齊，世界沒有愛情的，我是這樣想的。所以我那時寫的是一個超級悲劇，悲到落尾的，就是一定不可以是馬齊。那後來自己真的擺低了，那就做了人家媽媽了。那但是我都是在那個狀態，就是不可以是馬齊，馬達和連娜一定要分手的。那幸好啦，阿聰他即加入了。那他一開始接觸這個劇本，他會跟我說，喂，你呢個40岁嘅男人入邊住住咗個少女喎，咁樣即係話我寫嗰啲對白啊等等，咁佢就會同我一直傾咯。咁後來佢就同即係老闆啦，就提咗一個意見，就係話其實係可以俾佢哋再見，係即係幾難嘅嘢，就係當下嗰一刻你解決唔到，但係時間耐咗咧，其實你都係可以擺低嘅。咁我唔係一開始即刻接受嘅，即係新導演都會有啲即係堅持啊或者點嘅。咁但係我自己消化咗之後，我覺得係可以有一個俾大家睇嘅，即係類似 happy ending。咁俾大家一個選擇就係、是、啊，如果你覺得你中意喺車站嗰度就完呢個故仔 ，OK， 或者食埋個甜品都 OK 咯。咁其實係我自己嘅經歷。我覺得有趣嘅就係一開始好 lonely 啊，好寂寞嗰啲，就係我失戀嗰個狀態，好恨呢個人。即係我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我成身綠光咁樣嘅一個狀態啦，咁樣。咁但係後來嗰啲甜蜜嘅，其實都係我嘅經歷咯。但係即係好多人會話新嘅創作者咧就好想拍自己嘅故仔。咁用嘅方法行就係我經歷啲咩，我就直接擺落去咯。咁我今次其實就試下係捉嗰個感覺，但係我就套咗喺另外嘅一啲人物身上面去做咁樣。同埋我想表達係呢個故仔好感人，多謝你導演分享 ，thank you。因為想問翻兩位主角嘅，如果當即係你哋本人咧喺呢個故事裏面，你哋會唔會留住對方啊？喺最後尾嗰刻，你哋會唔會？即講出嚟，留住。知唔知佢講頭先做娛樂版嗰啲？如果係我啊，我覺得呢個係好好嘅問題嚟嘅，即係我應該咁講，頭先都回應翻嗰位朋友講，即係亂世係咪唔應該講愛情咧？咁樣，我覺得即係幾，我係咁睇咯。我覺得呢個故事咧，其實人生你遇到好珍貴嘅人或者事咧，我當係生命嘅一份禮物。咁都有張花紙包住嘅，不過呢張花紙咧有陣時會用苦難啦、啊，會用失戀啦、啊、去包住。咁你夠膽拆開佢咧，其實你發覺入邊係禮物嚟嘅。咁我覺得馬達和連娜就係對方嘅禮物。咁呢一個原來去到一樣嘢，你去到最愛，去到最後嘅表現係要 let go， 其實就係咁啊。個兩個人最痛苦嘅就係咁樣。咁唔好話喺
關係裏面，我覺得在人生的很多面向上面拍的時候，我都會想我自己究竟是做不做到的。我想即再做那麼多，即未必一定另一半，即可能是你的下一代，即原來你的下一代你很愛他，但原來他成長的樣子就是不是你 expect 那個樣子， 究竟你得不得呢，你可不可以 let go 呢，即或者有時想做演員，即 我成就一套戲，可能我要放低我自己一些東西，我可不可以 let go 呢，這樣。所以這個是其實是好問題的，我都經常想有些地方我想我做到咯，有些地方我都做不到咯。即如果那一刻即馬特連在車站，馬特是即如果大家有留意呢，其實我上去道歉的時候呢，即是他執緊嘢啦，我跟他講話對不住，我們可不可以不要分開，我以後不問。其實那一刻的馬特只不過是講我以後不問，我想男人都是是不是，我看到人家頭啦，即遇到這情況呢，通常跟另一半都是講 sorry 我以後不問，即不是代表他原諒了或者這事大家不要爭，但是那條刺還在這裡，不過可能翌日得閒的時候才拿回出來，即大家再搭建。 我覺得其實坦白說我真的未必有他兩個那麼偉大咯。但是所以這個就是我覺得故事動人的地方，就是這兩個角色他們真的為了成全對方，是真的放對方走這樣。我不知道我兜咁大嘅圈，唔知道灑唔灑到，但係我真正嘅答案嚟嘅。好，到 Chris 啊。我覺得呢個問題真係問得好好，因為我記得我哋當初即係傾劇本嘅時候啦，我其實都真係有同導演拗過呢個問題，即係都有同阿聰討論過呢一個問題。即係我自己即係當然啦，我嗰陣時都仲係未真係去開始拍啦。我都仲係用緊我自己即係周秀娜呢個身份去諗呢個角色嘅時候，去諗下，即係冇代入佢嘅時候，我就覺得點會啊？唔講啊，梗係即係對唔住，激動咗少少，即係覺得，因為我成日都覺得你一定會，即係每一個人都會有一啲自己嘅一啲過去或者一啲創傷，咁但係嗰啲創傷其實你希望自己都唔記得嘅，即係你都希望盡量即係。總之這個世界沒人知道是最好的，那你就當它沒有發生過。所以我都有跟導演不斷，即 我是不停捉住導演，不停打電話給他，告訴他我覺得啦即是這樣。但好像阿聰所說，我覺得好，即一路拍的時候，即一路去感受這個角色的時候，直至去到阿聰見到他這個角色的時候，即我就會明白，即有一些事情是，即如果你真的很愛一個人的時候，你會選擇放下自己，你會選擇是為了他，如果不說的話，可能他永遠都是會走不出他以前的那個感覺，他忘記不到。所以即當你很愛一個人的時候，我想是你會選擇說，即在那個時候我們拍的時候，其實什麼都是一直在談的，因為個角色在生緊嘛。我哋最尾咧，我攞嗰袋錢俾阿 Chris， 即係話俾蓮娜，你翻去重新開始，忘記佢，即係一個咁嘅男人啦。其實到拍嘅時候咧，阿 Chris 仲喺度講咩話，我唔會要嘅，即係蓮娜唔會要你啲錢嘅，即係我一個咁樣的女人嚟嘅。即係所以第一次俾佢交學費嘅時候，佢唔要好正常啊。到後尾真係大家 say goodbye 俾佢時候咧，咁我再問佢要唔要，咁嗰時其實大家嗰場戲係我哋成套最後一場戲拍嘅，即係我哋基本上順拍。咁我再。塞佢嘅時候咧，我就嗰陣時仲問佢，但我嗰一刻馬達同我講就係、是：你要唔要都好，我一定會將嗰啲錢塞俾你，即係我要你確保你好咁生活咯。咁跟住咧，佢時又同我喊住同我講：我會要啊！即係佢會唔會即係佢話因為我想點都好，仲想同你呢個人有少少聯繫嘅，即係哇！咁佢一咁講完，即係我就即刻哇！即係 S 馬達嘅時候就啊，咁我覺得係我諗做戲就係咁樣。係咯，就係咁樣，即係。永遠未開始的時候，未去感受，未去經歷的時候，其實很多嘢都講不清嘅，真係，即可能每一個人的選擇啊、諗法都不一樣。係，好咯，我諗其實大家都好多嘢想問，你哋都好多嘢想講嘅，因為其實時間真係有限，咁都冇辦法啦。咁我哋今日再用熱烈嘅掌聲，多謝。多謝大家捧場，多謝曬。今日正式上啦馬廣告，如果覺得好睇嘅，即係希望大家可以大家知道分享啦，或者推介俾身邊嘅朋友啦。即係因為愛情文藝片係即係唔係咁好咁多，好似你咁有 taste 嘅。我對個個都咁講啊，咁希望你哋可以推介俾多啲人啦。多謝曬，多謝曬，多謝曬。如果有問題想問咧，其實都可以問翻我哋咯，係。
我哋問我哋都 OK。好啊，多謝曬，多謝各位觀眾。